我玉佛殿呢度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師傅你好啊，咁你好我想喺第二集嗰度咧就講到你會有一個師傅可以介紹。係冇錯。咁我想問下呢一位師傅係正啊定係陰嘅咧？嗱，其實咁樣講啦，呢個師傅咧就唔拜陰嘢嘅，亦都冇做一啲鬼靈科嘅嘢，係啦，佢有一啲偏門嘅法門，係啦，或者係陰神嘅嘢啊咁樣，但係咧就冇一啲鬼靈科嘅嘢嘅，係啦，咁我可以咁樣講，佢都係屬於正派嘅，係啦，正派甚至乎識得醫人添，冇錯。咁我想問下咧，我見到你個網頁嗰度咧有啲符咒，係。我想問下可唔可以講解啊？哦，可以㗎，係啦，你想知道啲咩符咒啊？有冇話啲咩符咒係特別想知定係想我推介啊？有。係。第一個咧，我見到呢一個個名咧，好似好正咁嘅。係呢一個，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可以呢個符咒係咩嚟嘅？嗱，呢一個犀利啦，神仙手指印。係。嗱，呢個厲害啦！據師傅所言啦，呢一個手指印啊，佢啊跟呢個緬甸嘅師傅咧去學嘅，因為係緬甸流傳落嚟嘅。咁啊，嘥咗足足5年嘅時間，都唔可以話嘥嘅，跟咗師傅5年，先至學得齊晒所有嘢。係啦，到佢最後一段經文都係5年，第5年啦，跟師傅第5年啦，先至過得晒最後一段經文。係啦，咁咧呢個咧好特別嘅，呢個神仙手指印係啦。咁啊，我簡短少少嚟講咧，因為網頁其實係一個好詳細嘅資料嘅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咧呢個神仙手指印咧本身咧係有3支嘅。點解咧？咁咧其實咧當中咧就係牽涉呢一個典故係啦。咁啊一個和尚啊，咁咧佢咧自己本身咧都係即係其貌不凡噶啦，好靚仔，好英俊嘅咁樣。咁咧佢每次啊佢皇上嚟噶嘛，即係皇帝嚟噶嘛。佢每次咧去即係一啲大典禮啊、盛啊咁樣咧，嗰啲民眾啊都蜂擁而至啊，即係好蜂擁晒過嚟咧。點解啊？都係想見下皇帝一面，係啦。咁就係呢個和尚皇帝咁樣。咁咧喺見佢嘅過程裏邊咧，成日咧都人踩人啊，咁樣又撞到啊，又唔好秩序啊，搞到成日都唔好收場啊，咁樣。係啦，每年都係咁啊，咁樣。咁咧佢有一年咧就好煩啊，咁佢決定咧係啦，嚟緊呢一年就直頭咧法會嘅時候咧，即係舉辦一啲典禮嘅時候咧，係啦。佢咧就會困咗自己喺一個磚牆砌成嘅，等於好似監獄咁樣，係啦，磚牆砌成嘅一個浴室嗰度，等啲人咧就唔好落，即係去揾到佢同埋掂到佢，咁就唔會即係產生一啲意外啊咁樣。咁啊，當佢咧去到呢個囚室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佢咧就見到一個神仙喎，咁啱神仙又唔知特登啦，又緣分落到嚟。又見到呢個和尚喎，點知佢又真係俾呢個和尚又深深吸引。你知唔知啊？直頭神仙都犯禁啊！嗰個神仙好想見佢，哇！真係好英俊，想掂佢一下，一掂佢一下就係掂咗喺呢個手臂呢一個位置，留低時一聲，你當時一聲啊！冇我都砌佢有噶啦，時一聲，然之後咧3隻手指印就留晒喺度。咁當然啦，個仙女一知道嘅時候就即刻縮啦。哇！連仙女嗰下都差啲瀨嘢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咧結果啊，嗰個仙女嘅仙氣咧就變咗3個符咒、3個符印、3條符印嘅手指印就留咗喺呢一個和尚嘅手上面，就記錄咗喺度，永遠記錄咗喺度。係啦，咁樣。咁結果咧呢個和尚得到呢3條手指印之後咧，佢個魅力啊，仲更加搞唔掂添啊！係啦，咁樣即係仲更加吸引添啊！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流傳咗喺呢個典故。咁咧有人問啦：喂，師傅，咁你明明話3條手指印㗎，咁點解而家得2條㗎？咁樣。原來流傳個師傅啦，就係咁樣話啦。係啦，因為咧3條嗰個功效咧，即係嗰個功效範圍啊太勁啦，
即係你連即係困住自己都搞唔掂喎，係啦，直頭係會惹上殺身之禍，你明唔明啊？同埋會搞到即係治安唔好啊！呢、個又爭嗰個又話打交又成咁樣，咁就唔好啊！咁所以咧，太過警力人員流傳落嚟嘅時候咧，就講明咗㗎啦，只可以用2條，只可以用2條，唔可以用晒3條，係冇人可以駕馭得到嘅，因為駕馭到嗰個死埋啦，係啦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得2條，係啦，咁就係呢2條嘅神仙手指印。但係你有咗呢個符咒都冇用啊！喂，就算佢變咗個符咒俾你記得，乜個個聞咗神仙都到啊？咁你就錯啦！一定要有翻去嗰隻藥，由緬甸嗰啲大師流傳翻落嚟，喺嗰個人身上邊提煉翻落嚟，有佢嘅 DNA 嘅藥喺裏邊，係啦，先至叫做有呢個符咒嘅功效喎。係啦，所以師傅足足用咗5年嘅心機，跟呢個師傅就係學咗呢一個神仙手指印，人緣非常之好。咁如果你話喂，哇，你聞咗好似有危險咁，咁咪唔好咧？唔係啊，你錯啦。個意思即係話你就好似個和尚咁啊，你去到邊度啊，出巡好，去到邊度都好，都受歡迎啊，都受歡迎喎，啲人幫你喎，可能會幫你埋單。你有試過？我有試過啊，真係啊。咁唔係貴嘅茶餐廳嚟嘅，係啦，食完飯啫嘛，我話出邊個太太幫你埋咗單喎，出邊個太太幫我埋咗單，點解啊？哦係啊，你唔使俾錢噶啦，咁樣樣，係啊，哦，咁好啦，咁跟住咪出去咯，咁點知佢都食緊煙嘅，咁多謝你啊，咁樣唔好客氣啦，係咯，請你食餐飯啫，喂點話啊？係啊，咁多謝你先，咁佢冇問我攞電話冇成嘅。咁我多謝你啦，我翻工啦，好啦，你行啦，拜拜，咁啊，下次見啦，有緣。咁樣都得㗎喎，喂，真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啦，即係點解我會身上邊越嚟越多？太吸引啦，功效。師傅頭先你講到危險2個字咧，我見到你有幅圖咧，好似有啲危險㗎喎，點解要似呢一種嘅？嗱，呢啲勁嘢嚟嘅喎，係，呢啲真係勁嘢嚟嘅喎，係啦。但係佢又多又呢啲就係啦。點解咧？你知唔知啊？真係嘅民族問題，係民族問題。嗱，人哋嘅民族咧就等於好似咧，我哋以前即係仲打緊仗嘅時候，係啦，係危險嘅，刀刀槍槍在所難免，可能係俾人斬啊，可能係俾人槍殺啊。啲老細啊，有錢嘅人啊，打劫你啊，槍殺你啊咁。咁但係我而家、尤其是泰南泰北啊，好多呢啲嘅。但係而家呢個時代好少有槍殺啊。所以話你啦，你喺香港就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啦。但係泰國都仲有嘅，好似而家泰南咁啦。上年啫嘛，定唔知2年前啊？喺差館門口放炸彈，爆咗啊！成個差館炸咗成個差館喎，炸咗啦已經。咁佢呢一個符咒嘅功效係乜嘢咧？係啦，你見到啦，大家老虎權力揾食，係啦，勁到乜嘢啊？你俾啲槍啊、刀啊、槍啊斬佢都冇用，佢都唔驚。係啦，有一啲法門咧，直頭你會見到嗰啲刀啊，俾隻老虎踩斷咗。係啊，證明嗰個權力啊，我都唔驚你，即係我聞咗之後，你嚟我都唔驚你，就算你係大惡都好，揸住支槍都好。我都唔驚你，刀槍不入。我頭先講過啦，上幾集都講過啦，係啦，有一啲刀槍不入，窮及噴最勁嘅就係乜嘢咧？刀槍不入啦，呢啲槍你打我又唔驚，刀你斬我又唔入，我仲可以反轉佢添，或者踩爛佢添，係啦。咁老虎就代表啦，係嘛，最高無上嘅殺手，係啦，自然界裏邊嘅殺手，權力好勁。老虎喺泰國咧，本土啊。泰國嘅人，尤其是男士啊，挫嘛最中意、最喜歡，係啦咁樣，好好嘅一個符咒，同埋好好啊！呢啲即係代表乜嘢咧？勇氣啊，勇敢喎，係啦咁樣，雙虎，係啦呢個師傅 very good， 阿贊鬥。咁我想問下咧，我又想睇下呢個圖畫。頭先嗰個咧，呢個老虎咧就好似男性化少少啦。咁我見到呢一個咧好特別嘅喎，個名叫做一朝一榜，係
咩嚟㗎咧？蝴蝶同蜘蛛啊！你有冇見過蝴蝶同蜘蛛係朋友嚟嘅？冇。係啊，真係喎！呢個法門啊，係。佢真係犀利啊！嗯。喂，蝴蝶同蜘蛛係朋友嚟嘅喎。喂，你可能同我講蝴蝶食素啦，你真係孤陋寡聞，原來有啲蝴蝶係食腐肉，你唔知啊！蝴蝶啊，原來咧佢咁樣嘅喎，個法門係一個咧就係吸引力極強，一個咧就係狩獵極強。係啦，喺昆蟲界裏邊咧，真係啊一個好勁嘅魅力。咁係點咧？蝴蝶咧就會引誘一啲獵物啊，係啊，可能蜜蜂啊，總之獵物啊、烏蠅啊、蚊啊咁樣引誘佢過嚟。係啦，兩兄弟嚟㗎，好朋友嚟㗎。佢知道蜘蛛喺邊度織咗網啊。嚇，咁啊蝴蝶又飛，係啦，引啲敵人過嚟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佢就走。蝴蝶知道邊度有網啦嘛，走。跟住蜘蛛就負責咩啊？一綁住咗佢，就即刻擠佢絲啦。蜘蛛幾勁㗎啦！一跌咗落個網度，就即刻織佢絲，捲。細個有見過啦，係嘛？捲住晒啲獵物就掉咗喺度，好似咩啊？好似成個財袋咁啊！點解啊？喂，蜘蛛唔係同你講錢㗎嘛，係嘛？蜘蛛同你講食物㗎嘛，原來掉晒啲食物喺度咩啊？儲起佢啊！係啦。如果師傅你咁講，可以守財添喎。咁佢真係要一對咁紋？一定要一對，唔可以分開一隻。佢亦都唔係另外普通一隻蝴蝶加一隻另外嘅蜘蛛變成一個咁嘅法門，唔係。佢亦都係有翻佢嗰個法藥，去支撐翻嘅。要用翻一隻太北嘅法藥，蜘蛛蝴蝶嘅法藥，係啦。咁咧先至去刺嘅。咁你可以左右或者左邊紋晒，右邊紋晒，總之你可以自己配搭都得。係啦，你話紋腳都得嘅，係啦，蝴蝶同蜘蛛紋腳都得嘅，係啦，咁啊呢隻就係蝴蝶，一隻就係蜘蛛，係啦，咁啊有晒㗎啦，又有魅力，有人緣，我會好，人緣會好，有人中意我，會追尋我，會追住我，係咪？另外一方面，蜘蛛係嘛，我又可以揾到食，又可以守到財，我又唔使喐，我淨係等佢嚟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咁樣咁所以咧，都係一個比較好嘅符咒，係介紹俾大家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又有一個八卦想問下。係。咁咧就係啊，師傅好多符咒其實真係多啊！呢一集可以講多個啦。我見到有一個咧好得意嘅。係。有冇我咁得意咧？哇！你梗係最得意啦！呢一個咧。係。佢又有真係好似我咁得意喎。同埋兔仔。我係兔仔喎。係呢個，嗱呢個咧又係啦。咁其實咧有一啲符報上面咧，你都見到㗎啦，有孔雀，有兔仔，係啦。其實咧就代表住太陽同埋月亮。知唔知邊個係太陽？我估大家估，兔仔係太陽。係。錯啦，咁你嗱見唔見到啊？淨係呢個花紋就好似太陽咁啊。哦，係喎。係嘛？咁一個呢個花紋。就已經太陽咁啦，咁其實孔雀係啦，兔仔係奔月，冇錯。所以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中秋節係玩兔仔嘅，玩兔仔係一定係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除咗中國嘅傳統咧，泰國傳統都係嘅，係啦，都係用兔仔嚟代表月亮，孔雀就代表太陽。咁其實同我哋中國嘅法術咧都好似嘅喎，係啦，咁樣有日有月，一陰一陽，太極兩身，係啦，一樣嘅，好似嘅嘢嚟嘅，係啦，冇吹水嘅。有佛祖一樣嘅，太陽有月亮，有太陽有月亮，仲衍生咗邊個神啊？就係拉胡天神，係嘛？有月亮神，有太陽神，月亮神同太陽神陷害拉胡天神，係咪？斬開咗兩橛咁樣樣，係啦，咁就變成而家化身拉胡神。咁啊嗱，有咩用咧？月亮代表女性。孔雀、太陽代表男性，咁啊一個咧係代表剛強嘅人緣，一個代表溫柔嘅人緣，溫柔嘅人緣即係話女士嘅溫柔啦，係啦，男性嘅剛強都可以有人緣㗎喎，喂，我哋做到嘢，有人賞識我哋，剛強嘅人緣，事業嘅人緣，所以通常都係啦，一對咁樣紋嘅，
係啦，可以大，可以有啲人身形大啦，就想紋大啦。我見個師兄就係咁樣，一邊兩邊咁樣就咁，哇，好型啊咁樣。係啊，好型，好似人哋即係菊花蓮咁樣。係啦，咁啊自己去配搭手踭啊，老鼠仔都得，但係腳以下就唔得啦。係啦，咁樣，咁啊有勢又有溫柔嘅人緣啦，又有工作剛強嘅人緣啦，係嘛？亦都可以避險啊、辟邪啊、防意外啊咁樣嘅。咁阿贊咁真係好多符咒喎。都多㗎，咁其實佢兔仔同埋呢個孔雀咧，佢仲有一個簡寫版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即係冇咁美觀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美觀啲嘅。係啦，咁樣。咁我想問下阿贊氹，除咗呢度所講嘅咁多符咒之外咧，咁佢仲有啲咩做？哇，有法事啦，嗱。等陣先，咁呢一個咧就要留翻下集再講啦。真係衰啦！趁我未開口，佢就截停咗啦。咁下集見啦，多謝大家。拜拜。